今日咧，我同宇哥又嚟監工我哋平凡麵包店嘅裝修進度。冇錯。依家咧已經係木工進場噶啦，同時咧呢個油漆工咧都開始啟動緊。咁啊，大家去睇睇啊！呢度咧會有一個玻璃啦，然之後顧客喺出邊坐住，坐出邊食住啦，跟住後面呢一度就係我哋嘅坐嘅地方，打卡場啊，正啊！忙裝修嘅呢段時間裏面，我哋嘅新品研發從來都未停止過。喺研發嘅新品當中，米麵包成為咗我哋最新嘅新品主流。而一啲老粉絲千呼萬喚嘅卡巴塔，我哋都經過咗多次嘅研發同本土化嘅改良，準備上線啦。連臘腸、菌菇呢啲正餐食材都成為咗我哋大膽融合嘅新嘗試。我哋嘅麵包唔額外添加香精、人工色素同埋防腐劑，細路仔食得開心，家長食得安心。我哋就覺得值得啦！好多家庭復購咗10幾次，最犀利嗰幾個老顧客復購紀錄達到咗35次。大家嘅信任就好似一塊塊嘅磚頭咁樣，砌成咗我哋行落去嘅路。呢個正在誕生嘅平凡人麵包實體店，佢唔單單只係我哋線上工作室嘅延續，更加係我哋向所有信任我哋嘅媽咪、小朋友同每一位街坊鄰居交出嘅一份答卷。無論空間點樣變，嗰一顆想做令家人放心食嘅麵包嘅初心，永遠都唔會變。